Hello，各位同學仔，咁我係 Andy 啊。啱啱考完 BFS，咁今日係即係啱啱考完之後嘅第二日。咁其實咧，第一樣嘢 Andy 好希望大家咧要冷靜啊，因為咧有考得好嘅同學仔好開心。咁但係其實咧，我最擔心嘅係當日咧有啲係表現得唔好嘅同學仔，咁我係好擔心你哋。你記得喺翻9765嘅嗰個電話嗰度咧揾翻我，OK 嘛？我希望睇下有啲咩可以幫到大家。咁喺度咧，我想同大家講一樣好 realistic 嘅嘢嘅，就係話咧今年嘅 MC 咧，咁我同埋好多嘅資深嘅日校老師啦，咁佢哋有負責改卷嘅，咁甚至係咧有同行嘅老師同我都好 friend 嘅，OK 嘛？我哋一致咧都認為咧，其實今年嘅 MC 咧，你唔好話佢深，但係佢咧係增加咗 uncertainty 嘅比上年。咁所以其實咧今年咧，就算即係有啲日校老師甚至同我講話，佢哋有啲好 top 嘅學生全級第一㗎啦，某啲傳統名校 OK，咁可能出到嚟咧有啲嘢，佢會同我講，佢講話有得個25條到㗎咋。咁究竟25條咪攞唔到五星星咧？今年絕對唔係，今年個 curve 係低啲嘅，會喺 MC 嗰度嚟講，大家放心，呢個基本上大家都幾肯定㗎啦。咁所以其實如果你係仲要係今年咧 accounting 嘅學生咧，同埋 BM 嘅學生咧，商管學生係分翻開兩條隊嘅。咁你唔好理係咪即係當然啦，即係教育局就話係水平參照啦。OK，咁但係其實我哋都好相信一條隊嚟嘅。咁你諗下，咁 accounting 嚟講咧，我哋咧即係幾位老師咧都estimate 大約啦，以下內地嘅情況係大約，你知道啦。MC 唔係 solely 影響你嘅 grade 㗎嘛，你知道有 paper 1B 啦，我哋嘅 Socrates 啊，有啲即係 statement of financial position 同埋 income statement 要寫啦。咁跟住仲有就係個 paper 2嘅部分都佔好重嘅分數啊。咁但係咧，如果假設籠統啲做 stat 嚟講，因為上年都超過100位嘅五星星學生係咪？咁我哋做完 stat 之後咧，咁我哋即係今年嘅分析就會係覺得咧，大約26條到啦以上咧，咁五星星係有機會嘅。嗱，我哋再講一次，我哋呢個只不過係一個 prediction 啦。咁令到大家咧就唔需要咁擔心啊！哇，我淨係攞得個27條或者甚至25條喎，咁我會唔會完全係攞唔到個5啊？有啲堂仔咁諗，上一年咧係前好多，或者你唔好話前啦，係 certain 好多啲答案。咁今年 BM 嚟講咧，由於分開拉啊，所以咧我哋都幾相信25條到咯。或以上咧，五星星係有機會嘅，OK 嘛？呢個再講一次我哋嘅 prediction 啦，OK 嘛？咁當然啦，實際上咁有同學仔，咁你唔好咁低 B 啦，咁29條攞唔到五星星，呢啲就唔好問啦，OK 嘛？咁呢一度咧，我其實好希望同大家講咧，就係話其實大家一齊咧係好努力咁樣咧，完成咗呢一次嘅考試。咁你諗下，如果你之前啊好搏盡、好辛苦啦，就算有啲情況你控制唔到，你話你嘅身體真係差，有啲同學仔喊晒口，真係我其實聽到好心噏㗎，係嘛？即係佢話真係病咗，真係好唔舒服，都頂唔住，都要去考。有啲 option 咧自己睇錯咗，係嘛？咁你唔可以咧咁樣自責。咁如果你真係咧考完最尾個科啦，咁你就要輕鬆少少，睇下仲有啲咩可以追，例如話我做英文嘅 oral 咯，同埋咧其實以我經驗講真㗎，上年都有相當多嘅狀元啊，或者係五星星學生啦。你諗下，佢哋其實好多都唔係報喜，佢哋報憂啊！佢哋話 Andy 對你唔住，同今年嘅情況咧，有啲都話 Andy 對你唔住，有啲係報喜喎。因為報喜都唔好介意我講啊，有啲報喜嘅學仔潮出到嚟咧，其實同我 predict 嘅 grade 係完全唔同噶。有啲報憂嘅考得好好噶，五星星好多都係報憂嘅，即係話係唔掂啦。跟住第二日就 yes，原來五星星咁樣咯。所以其實呢一刻咧，我希望大家要知道你嘅 prediction 同埋專業考評嘅 prediction 係完全兩回事。但我想講咧，記得一樣嘢就係話，今年嘅 MC 咧，我好相信咧，其實個情況咧，其實會拉得比較即係鬆少少啦，即係基本上個 curve 會係低啲嘅。OK 嗎？咁其實想同大家講咧，就係話 MC 嘅部分咧，我希望大家就唔好話即係考完試之後，講真，你就算分析翻份卷，你其實基本上咧，你都係唔會對你份考咗卷有任何嘅影響。咁但係我都有責任咧，同大家講少少就有啲爭議嘅位置。今年咧呢份 MC，如果你問我出得好唔好，我冇資格話佢出得好唔好㗎，因為考評局有佢自己嘅專業嘅，我哋都好尊重。咁但係今年佢嘅考評嘅嗰個框架都會 fit 我哋所有教嘅課程裡面咯，係咪？即係起碼每一個。尤其是 regular 學生，基本上係掌握晒絕大部分嘅內容啦。咁但係就係話你要知道呢，就係話有啲情況，如果你個人唔夠小心，你就好容易俾人 fit 到啦。咁嗱，我想同大家講少少咧，就係關於今年嘅嗰份卷啦。我自己覺得 Paper One 嘅 MC 咧係考得都相當之係，我自己覺得嚇有幾個題目係比較騎呢，但係絕大部分咧都係好正路啊。OK， 係得3條到啦，4條到啦，係比較騎呢。咁一陣我同大家點評啦。咁講起 Socrates 咧，其實就一啲都唔難，因為咧其實 Socrates 嚟講，基本上即係我又唔中意話叫中晒，但係其實基本上你冇理由唔中嘅，你自己係嘛 Smart Go 係嘛？
題目講到明，講埋個 smart 添，係嘛？即係我有時覺得都幾諷刺嘅。以前就叫即係你可以話 effective goal 又得，係咪一個好或者一個好嘅目標又得，係嘛？佢淨講到明 smart 係嘛？已經講到明係嘛？咁仲有 one political factor、legal factor 係嘛？咁已經教過你 political 同 legal 嘅分別啦，係咪 ？legal 啲法例啦，political 嗰啲咧就係政治嘅 stability 啊等等嘅嘢講過好多次，國與國之間關係等等啦。咁當然睇翻條題目啦。咁所以你見到咧，其實第一條咧，我自己都相信咧係都比較簡單嘅，咁亦都大家必答嚟講，就算選一開始對第一條嘅話咧，都應該唔會有咩問題。咁其實第二條咧，其實咧第二條嘅部分咧，就算對於咧即係商管嘅同學仔嚟講咧，其實 B part 都會有少少未必係掌握到嘅，但係其實我哋已經做過相當多嘅題目啦。即係其實你會發現今年我哋係好多唔同嘅卷操過 The list price 同埋個 discount， 佢冇講呢個 discount 係咩？唔係 cash discount 咧，我哋會 assume 佢係 trade discount 啊。睇翻大家，當然有一啲特別嘅情況嚟話，有啲題目咧佢係即係嚟話大家有時做翻你即係啲出版社嘅嗰啲測驗咧，好騎呢㗎。佢嘅 cash discount 就唔會寫 cash discount， 但係佢嘅 trade discount 會講清楚啊呢個 trade discount。咁一個就叫 trade discount， 一個叫 discount， 咁你知道就係嗰個 discount 係乜嘢啦。OK， 咁想同大家講咧就係話 B part 咧對於一啲會計同學仔嚟講，絕對係借菜咁借，完全冇難度。explain 佢講過咧，唔同嘅 accounting principle 一定要背翻啲定義。咁我相信應該呢一部分咧冇問題。商管同學仔呢一 part 如果做得差啲，你唔需要擔心，因為咧其實今年你哋 separate 咁樣分卷嘅啫。有冇發現會計同學仔有冇發現咧？你哋嘅對手，你哋啲同學仔咧好積極㗎。如果你問翻你啲朋友讀商管嘅，我諗有部分咧係一半嘅場係吉咗㗎。係第一冇去考啦，第二係有啲人都即係有啲即係根本上考嘅人都比較少啲添，所以大家又唔需要擔心。商管同學仔其實就算你有啲分數，你係覺得係即係爭咗，即係做得唔好，其實唔需要太擔心喎。OK 嚇，咁啊跟住落去呢。其實咧，如果你有上我堂嘅學生，你都知道咧，點解我成日都同大家講咧，你要針對翻最新嘅考評會議講到明嘅嗰個新嘅課程嗰度去讀咧，因為咪同你講過考評局重視嘅 Investor Compensation Fund， 咁有即係啲垃圾仔同我講話，都好多人講起張學友喎，因為我嗰陣時講話張學友啊。雷曼海嘯啊，跟住有15萬啊，係嘛？咁啊15萬係嘛？咁我唔會話自己中嘅，因為真係好低 B 嘅，因為其實上我哋堂咧，我哋係乜都 cover 晒，呢個先係重要。我自己覺得係咩都 cover 晒，係重要過 tip 嘅 ，OK 嘛？咁而所以其實 Investor Compensation Fund 咁亦都咧喺呢一度係出咗嘅，OK 嘛？咁又同你講過有啲乜嘢 conditions， 又話有啲同學仔上 final hit 都提咗大概幾廿萬次係嘛？咁所以 final hit 你話今年我真係〜幾辛苦嘅啫，所以啱啱先起身冇耐。咁呢幾日咧，中四嘅同學仔我都請咗假嘅，唔好介意。我覺得中六嘅同學仔係真係最重要嘅，佢哋考好個試，咁我先至可以咧安心咁樣咧繼續去應付下一年嘅工作。咁所以咧，我今日完成咗呢個即係2015年 DSE 嘅工作啦，咁都問心無愧啦。咁所以就真係先至可以。所以咧有冇心對住中六嘅學生，唔係得個講字，我係冇 one day course 嘅，中四嘅 one day course 我未開嘅。咁我諗我聽日先可以大約開始 plan 下啲中四五嘅嘢。咁總之中六嘅同學仔，你哋咧亦都要同自己講，只要問心無愧，你真係盡咗呢個力咧就夠 OK 嘛？咁啊，所以其實1、2、3部分咧，對於尤其是必修全精讀嚟講，我哋都 cover 晒嘅。咁所以咧，其實大家真係唔需要太擔心嘅。OK，咁其實反而咧就係、今年咧，其實佢就係考最基本嘅 income statement 同埋 statement financial position 啦。咁其實呢啲尤其是商管堂仔，你冇得賴，因為其實如果商業管理嘅堂仔咧，BM 堂仔咧，其實你哋今年都幾着數，因為我幫你哋操咗好多呢啲咁嘅即係卷咯。咁嗱，如果會計堂仔真係唔好介意我講，就係、我哋冇可能唔識嘅，冇可能錯1分，因為咧你 income statement 同埋 statement financial position，你只要錯1分已經比你同面嘅對手爭好遠㗎，所以其實你唔夠小心都幾大鑊。咁但係咧，其實我哋今年亦都出咗一啲嘅題型啦，例如話如果你話第4條其實比較簡單嘅，OK 咁冇乜特別要講啦，係嘛？咁但係第5條即最尾嗰條咧，今年咧咁佢其實就講到明咧，就係話個income statement 啦，係嘛？咁亦都冇乜，我自己都覺得其實5同埋4咧，其實如果2揀1嚟講咧，我自己就覺得咧就係揀4咧。就易少少啊，OK 嘛？咁啊啲 software 都上堂講咗晒。咁其實如果你要點評翻 Paper One 嘅 software 咧，我自己覺得係完全冇難度嘅，對大家嚟講。反而咧有難度少少嘅咧，會係我哋嘅即係 MC 咯，OK 嘛？咁 MC 咧其實我都想同大家講，今年 MC 考得唔好嘅咧，嗱，我係同幾位資深嘅老師甚至係同行
具代表性嘅老師有傾偈啊，大家都係朋友係嘛？咁我哋都達至一個共識，就係話今年嘅 MC 嘅要求會低啲，咁所以大家又唔需要太擔心。咁但係咧想同大家講幾個，即係因為始終咧八卦同學仔咧就可以繼續聽，唔八卦嘅同學仔咧，麻煩你真係即刻停咗個 video 去温埋你嘅 econ 或者温埋你嘅 jogger 先係嘛？認真嘅喎 ，OK 嘛？因為 JN 咧亦都準備咗好多嗰啲嘅片集啦，網上免費嘅補課啦，咁大家要去睇啦。如果你係即係讀呢個 jogger 又係 JN 學生係咪？或者 econ 同學仔咁嚟話 Andrew 啊，咁都準備咗好多嘢俾大家係咪？咁嗱，大家要發現一樣嘢咧，我想講嘅就係 limited partner。limited partner 第一條咧，好多同學仔甚至係我見到有哇！我隻手真係啲黑色嘅已經食晒落我隻手度，真係好大鑊。咁我想講就係話limited partner 咧，你記住咧記住一樣嘢咧，好多同學仔甚至有出答案嘅朋友啦佢出 B 啊 OK。咁其實記住 limited partner， 如果你答咗 B 係不能原諒，因為咧 limited partner 咧佢只不過係 limited liability， 唔代表係 no liability 啊嘛。你有限責任唔係冇責任啊嘛，所以你唔會冇責任㗎。The answer is D。咁呢個咧，因為佢冇份投票 ，we choose the best answer，not the perfect answer。咁所以咧 D 呢個部分咧應該就一定係最啱嘅答案啦。跟住我揀一啲嘅重點講咧，即係第二條嗰啲冇咩同學仔錯係嘛？咁你話 purchase journal 呢個我係好心噏㗎，因為咧明明你係會計人嚟㗎，你邊有可能錯呢一條題種係嘛？Purchase journal 我哋只會擺 credit purchase 嘢落去係嘛？如果係 cash purchase 應該係抌落 cash book 㗎嘛，所以其實你冇可能計9號㗎，咁所以你應該淨係計咧係我哋嘅嗰個 credit purchase 嘅數，明唔明白？咁呢個我都有啲唔開心㗎，即係有啲會計同學仔同我對翻之後，跟住佢就唔開心啦，係嘛？其實我今次冇擺落 Facebook 嘅個答案 ，OK 嘛？其實我同啲友好嘅老師，我哋都唔會話爭邊個最快出啊咁樣㗎，我哋都已經冚好咗一齊對嘅添啊，大家都你估唔到嘅，因為我哋好團結㗎嚇，最 top 嘅老師都。咁我想同大家講咧就係話你會發現一樣嘢咧，其實唔小心嘅，即係好簡單。其實如果你睇漏咗個 purchase journal，就咁睇個 amount of purchase，咁你就已經俾人覆咗咯。係嘛？其實都即係所以唔小心嘅痛係最大啊！講真嘅，即係有時你哋有時你班僆妹係咁喊，其實有啲同學仔我真係你明唔明白啊？其實身為你嘅老師我唔識講，總之我就覺得你哋係唔好咁即係冇下一次啦。講真係咪？咁但係亦都唔好話咁心痛先，因為其實你仲有 paper 2㗎嘛，同埋如果 paper 1你 OK 嘅，我唔係想氹大家。其實大家唔好 expect 到所有嘅考生嘅嗰個水平都係非常高，我即係只可以有時候要講呢樣嘢 ，OK 嚇。咁其實第5條咧，我哋做過 I-bond 添㗎啦。如果你係有上 OT 又好 PF 嘅同學仔都好係嘛 ，I-bond 咪即係 capital market 咯係嘛？點解超過1年啊嘛？係 personal finance 嘅定義。咁而跟住咧，佢係一手市場，因為政府第一次公開咁樣咧去即係向公眾集資嘅，咁所以呢個答案係 C。OK， 冇乜特別嘅嘢要講嘅其他嘅部分，但係咧真係 nominal account 咁樣係嘛，講咗20萬次，有時雙管同學仔咧，以前老師未必提翻添㗎，咁成日講係嘛 nominal account 係嘛咩職年青啊，又成啊係嘛 OK，冇 carry forward 啦係嘛 OK，咁佢做到 following is not a nominal account，咁就 catch up an account 啦 OK，咁其實又唔係太多嘅特別位，咁嚟話。中小企呢啲冇可能錯嘅，第11條嗰啲係嘛 OK？咁其實所謂嘅答案，我唔想再慢慢講啊，即係好似解卷咁樣，即係你記住已經即係 bygone bygone 講真，呢啲 sunk cost OK？咁但係咧係啦，我嚟緊不如做一份2014年嘅econ 卷啦，係嘛？幫大家溫下書。咁嗱，佢而家問其實唔關事啊 econ 啊。咁其實就係中小企咧，人哋問你有咩特性咧 OK？咁其實中小企嚟講咧，我哋都搞過你嗱。今年 tall type flat type 咧就好衰嘅，就係出咗係一條嘅一個 option 裏面。咁但係你都知道啦 ，SME 其實就唔係 tall type 係 flat type 嘅係嘛 OK？即係 generally 啦。咁所以其實你話2都一定錯㗎啦 OK？咁你話 the test rate is difference，你哋都係證人，我哋講咗幾十萬次啊。The test rate is different 係嘛？所以講咗幾十萬次，你冇可能錯。中小型大公司唔會喺 test rate difference 出咗。我哋嗰陣時又喺度上台咁講話出咗4年啦係嘛？即係出咗4年係嘛 ？OK， 12、13、14仲有唔好話第4年啦，仲有個 sample paper， 即係其實4份卷啦，唔好話4年。第5份卷都仲要出呢個 option 係嘛？你死未係嘛？咁所以 the answer is 我哋嘅13啦，就 sorry， 我哋 answer is 我哋嘅1啦。OK，答案就係 A。
OK， 我都話呢個錯啦，唔會係個 difference。OK， 咁嗱留心一樣嘢咧，就會係有一啲嘅情況，我都覺得咁今年真係考咗又係即係三劍合啦，係咪 OK 啊？係即係究竟係其實 mandatory provident fund scheme authority 呢嚿嘢其實就後面個話咧就唔會考佢嘅內容啦。咁其實你識揀嘅都知道個答案就會係得啦，因為咧金管局咧係管個 exchange fund，咁呢啲都教好多㗎啦。咁但反而咧第14條咧有啲同學仔咧係即係咁都錯咧，我就好傷心嘅。OK 嘛，其實好低 B 嘅啫嘛，係嘛？即係 credit sales debt trade receivable， 咁答案就會係 C 啦。呢個冇咩特別講嘅 OK 嚇，咁冇咩特別。咁反而咧，我想講樣嘢咧，就會係。今年咧，我自己覺得咧幾得意嘅就係個 MPV 真係出到咧係極低 B 嘅，係嘛？咁其實你做完之後，我諗你都一定要諗下，係會唔會有嘢 fit 你咧？咁真係冇嘢 fit 你喎，係嘛？真係50萬喎，真係擺落去擺3年1年就5%喎，係嘛 ？OK， 咁啊，即係即刻計到個答案㗎啦，冇任何懸念㗎啦。OK， 57就係多。咁其實想同大家講咧。其實18條嘅3都好多人問嘅，咁佢就話 cash discount 嘅正確嘅內容啦。咁佢話咧係我哋鼓勵啲客人咧就用現金去俾錢嘅。咁其實 cash discount 嘅重點唔係要令人用現金去俾錢，係要令人哋及早喺 cash discount period 嘅時間攞錢，唔係即係俾錢。咁所以其實咧3咧就係錯㗎 ，OK 嘛？即係佢唔會話要你俾現金，即係呢句就唔夠準確咯。咁所以咧。大家應該都明白發生咩事㗎啦噃 ，OK 嘛？咁18條就會係 A 嘅 ，OK 咁啊，好多時候會 fit 到人嘅。所以其實 MC 嘅部分，大家咧真係唔好咧，即係咁緊張 ，OK 嘛？咁反而咧就係 Paper 2A 咧，有啲嘢要同大家講。今年 Paper 2A 咧，我咁今年真係出咗咧 types of errors 係嘛？好變態係嘛？即係我點解要堅持一定要整一條，即係9字魔一條出一條咧？即係 COE 要問你呢個咩 error 咧？今年真係出咗。咁其實今年我想點評一下先啦。咁就係話今年考 band red 咧，咁你冇可能同我講你貼 band red 啦，係嘛？即係年年都考㗎啦。呢條 band red 咧其實都同我哋9字魔有啲似咁，但係我哋嗰條 exactly 嘅樣差唔多添啊。咁但係其實就比較簡單。今次咧佢只不過咧佢 update from the updated cash at bank balance，OK？咁其實亦都一條正路題目啊。咁呢條都我諗大家都食硬8分㗎啦。咁反而咧第2條咧，我哋當初操咁多條incomplete control 咧係有用。咁啊成日好多，即係我其實今次我都覺得咧，大家點解我不嬲我哋教大家教 account 咧係用 prudence concept 呢個做我哋嘅主角咧？咁原因好簡單，就係因為我哋真係㗎，有啲人都甚至係同你哋講話得㗎啦，因為 control 咧係最尾1年考㗎啦。咁所以咧今年咧就下年由於都唔考㗎啦，係嘛？所以就唔考㗎啦。咁最尾咧都係出咗㗎，成條 purchase ledger control account 係嘛？都講過啦，咁多年都 sales ledger control。一定整一條 purchase ledger control，咁但係 purchase ledger control 你唔需要擔心，因為當初我哋做 incomplete record 嘅時候，我哋係咁同你做呢啲 control account 撈埋一齊教嘅。當年係嘛，1個月之前係嘛，咁所以其實有時 regular plan 呢堂仔咧係跟足晒㗎啦。咁我呢度覺得係冇問題嘅。你話 one advantage of control account 係嘛？記唔記得文字題結集，我哋嘅好朋友係嘛 ？OK， 咁其實基本上都有晒所有嗰啲 past paper 做過晒㗎啦。OK， 咁而有一個咧，我覺得係好開心啊，就係第3條，好多同學仔咧有時 regular plan A，咁其實我成日講常規 plan A，由中午跟開嗰啲同學仔，咁佢哋係贏晒，因為我哋係完好 complete cover 晒成個 syllabus 一樣啦啊，終於係可以正式喺度同大家講係，大家都叫吐氣揚眉嘅。點解啊？當初我教呢一 part 有幾多嘅朋友話 manufacturing account cut 咗咧？咁當然呢嚿嘢唔係 manufacturing account，但係你見到嘛？Direct materials, work in progress, finished goods， 全部呢啲都係 manufacturing account items 嚟嘅。咁其實呢條題目咧，其實佢根本就翻炒一條叫 sample paper 樣本試題嘅題目，係嘛？當年咧就問緊你，即係表面上問你個 cost of goods manufacture 係嘛 ？OK， 咁其實唔係真係要你整一個咧 working 好似個即係 manufacturing account 咁樣砌翻出嚟咯。咁我教 manufacturing account 好多同學仔都話：會唔會係歐思啊？喂，你今次所有嘅同學仔，你哋嘅努力係冇白費啊，吐氣揚眉啊！所以其實 regular 嘅即係佔我90%會計嘅學生都係 regular 嘅學生啦嘛。我相信你哋由第1期開始跟起，點解第1期我哋全期都係講個即係用翻個 introduction of costing 做重點去教 manufacturing account 咧，就係咁樣嘅意思。咁但係咧又要同大家講翻聲喎，
由2016年開始咧，嗰啲你哋嘅師弟師妹咧，佢哋就真係唔需要讀 manufacturing account 噶啦。咁所以個課程嘅改變咧，其實就考評局咧再一次同一啲咧即係同佢賭一鋪嘅老師講咧，就係話你唔好諗住咧唔教晒成個 syllabus 啊，你唔好諗住貼啊。你諗下呢個 manufacturing account，我哋咪就喺 regular 成期用咗4堂時間教，咁亦都咧大家得出嘅成果。OK。咁跟住落去咧 contribution margin 你冇可能話貼中啦，呢啲都係一啲好常見嘅題型啦。咁呢個冇乜特別啊 ，target profit 嘅等等嘅部分，我諗大家呢7分都比較易嘅。其實你做 paper 2咧，我自己覺得 paper 2A 今年係淺咗嘅，即係相對於 paper 1嚟講係嘛？即係如果你係一個 net 嘅同學，應該都會有呢個諗法。咁其實第五啦係咪？甚至係有人話咩 realization 咁係咪出咗？係嘛？咁所以係搞笑㗎，OK 嘛？即係有時人咧嘅堅持咧，即係好簡單，我係咁即係堅持或者貼嘅嘢，或者冇話貼，即係我哋重點重視要講嘅嘢係嘛？最尾都出咗，咁終於用題目去證明我哋係正確嘅係嘛？咁但係 realization 我覺得冇乜特別嘅，都幾淺嘅，咁所以大家就算係鬥小心啊，真係嘅係嘛？即係啱晒係好正常嘅係嘛？對一啲高程度同學仔，我再講一次，有啲咧程度麻麻啲同學仔，我又有啲錯，你唔好再咁講啦。我想同大家講，你知唔知道錯？你所謂嘅錯好多，已經足以令你攞到個5㗎啦。你哋嘅對手其實唔係真係咁強。你有冇發現咧？你考 BFS 呢一科係比其他主科嚟講好比較特別嘅，係會有人早走㗎。係嘛？即係你哋嘅對手唔係真係咁勁咧，你又唔需要太擔心嘅呢一科。所以其實有啲小朋友佢哋 drop 咗呢一科，我就覺得比較搞笑。其實你喺呢一科反而你嘅對手比唔係即係參差少少咧，其實你反而攞到5或以上嘅機會大好多，呢個係真心嘅。咁今年啊最尾真係整咗個 type of accounting error 啦，係咪啊？即係有邊個同學仔可以講話係自己未温係咪？有時 final hit 啊！我哋 exactly 講咗幾個 item 添嘅 ，OK 嘛？咁所以呢一個我諗今次個 correctional error 呢種嘅題目咧，其實就係提翻大家喎，我哋教過你咧，就係有 COE 嘅 logic 1、2啦，係咪？咁 COE logic 1、2咧，今次呢一條題目咧就好遺憾啊，佢就出咗一條最低 B 嘅，就係 nominal account 行到去係嘛 accounting cycle 嗰個位置，我哋唔會喐個 P&L， 所以有啲同學仔如果上啲考評會已經講到明啦啊。佢講到去考評會議咧，已經提過兩樣嘢，真係出咗。第一樣嘢就係考評局咧，特登咧喺上一年咧，即係嗰啲即係相關嘅，即係佢十分要我哋尊敬嘅朋友啦。佢哋就講啊，就係有啲分析啊，啲老師就講話有啲同學仔連 general manager 都唔知係咩嚟㗎，總經理啊，今年咧真係再考咗㗎。咁我上堂提過大家啦。而第二樣嘢咧，佢講到明㗎。上一年咧寫 profit and loss 嘅，佢哋上一年都照俾分，因為上一年條題目咧都未去到 draft net profit 嘅，咁就全部嘅嘢咧都係喐翻，即係你漏咗 sale 寫 credit 翻 sale，我哋唔會 credit P&L sale。咁但係上一年寫 P&L 都會照偷雞俾啲分，今年咧就未必會㗎啦。咁所以今年咧佢上年講完，今年咧我已經上堂同你講過呢個情況㗎啦，係嘛？我都唔係講笑係嘛？14年分析嗰份卷真同你講過啦，15年真係出咗。一模一樣 ，OK， 咁都係講緊個 nominal account 嘅部分 ，OK， 咁所以呢個大家要留意啦 ，OK。咁而跟住咧，咁呢一條我自己覺得 correction error 其實覺得佢出得好淺嘅，講真嘅，即係相對上淺啦 ，OK。咁而家比上年都淺添 ，OK。咁如果你話 costing 唔重要，你睇下我哋 costing 嘅投資係好正確嘅，因為 costing 其實係最賤格係佢 compound 嘅。咁如果佢 compile 咧，即係你以前都仲有得揀，你唔好做咁多啦，係嘛？你諗下，我哋第3條出咗一條，係嘛？跟住出一條都係4分，係嘛？跟住第4條出咗7分，係嘛？加埋已經係11分，跟住再加埋我哋嘅第7條，係嘛？11分再加13分，全份卷係佔咗成20幾分 ，OK 嘛？咁如果你同我講話啊即係 costing 唔重要都幾大鑊，係嘛？但係 costing 咧，我自己個人認為其實每一年我嘅即係最抌心機落去就係 regular plan A， 你真係要發現 regular plan 嘅同學仔，你今次係真係可以講話輕鬆掌握之中啊！真嘅都無憾啊！講真，我呢一年都幾辛苦啊，係嘛？live 嘅同學仔有時上2-3個鐘㗎，係嘛？regular 同學仔我哋 cut 片 cut 到去好靚仔咁樣，將去蕪存菁俾你哋咁，所以今年嘅會計咧 plan A 嘅同學仔 regular 嘅同學仔完全係無憾啦，係嘛？我哋搞晒啊，每一個題型都 cover 咗㗎。唔係吹水嘅，咁呢一個其實今年都計 POA 啦，係嘛？咁就揾翻 total production cost 等等係嘛？我諗呢個慢慢講啦，揾翻個 total contribution 啊嗰啲啦。
sorry，你 measure 埋個 total contribution，究竟我哋個生產嘅 quantity 係幾多啊？咁樣等等3種唔同嘅產品，亦都咧 costing 嘅題種咧咁似 past paper 嘅，咁似啲 AT 嘅題目嘅係咪？咁你應該都大約知道點樣去做㗎啦。OK，咁而跟住咧就2揀1咧，其實我今年覺得咧，如果揀咗第9條嘅同學仔咧，咁我就覺得就哇，即係當然啦，大家都知道 Andy Yang 喺你哋中午嘅時候已經教緊你我哋嘅所謂嘅 return on capital employed、gearing ratio、EPS。咁今年咧真係出咗，唔係吹水係嘛，教晒你嘅。咁但係咧，大家要留意呢條題目咧，佢最癲嗰樣嘢就係話佢係要你解釋，用文字嚟解釋。今次唔使要你計數，其實已經俾大家好着數。你諗下 return on capital employed 要你計係咪親生仔養仔外人嗰啲係咪？其實咁當然其實如果要你計，係手到拿來添啦。佢今次要你分析，咁由於要你分析嘅玩法就有少少嘅變化嘅。咁所以其實如果你唔識得分析分子分母嗰啲嘅同學仔咧，有少少大鑊。咁 gearing 係咩講過咯？非親生仔咧係咪 EPS 係咩啊？咁其實當初我哋9千蚊 Excel 特登出咗呢幾個 option 係嘛？即係我當然唔會話自己貼中啦係嘛？即係好簡單，唔通你揾 net profit ratio 貼中咩？冇話啦係嘛？咁計 ratio 其實當然你怎睇咧？你係會一開始嘅同學仔會做咗攞咗第9條先嘅。咁其實第9條咧。攞足你20分裏面，我諗你攞足16分係好正路噶。咁但係咧第8條係仲癲啊嘛！第8條我哋用翻 CAP approach 噶嘛，係咪用翻抄數記係咪？咁其實我哋用翻抄數記，基本上成條題目，尤其是係嘛 sell return basis low across NRV， 我諗我唔想再即係我唔想大家會覺得有嘢係新咯。呢份卷所有嘅 items 我哋上堂都講過 trade in 係嘛？咁我諗唔使多講啩，係嘛？咁其實 A、B、C 咁最尾都出咗。咁其實上 final hit 嘅同學仔，所以我當初整咗 final hit，我希望幫你提翻點樣計翻個 cost of cost of non-current asset 啊，嗰扎温翻書嗰啲，咁最尾都出翻晒。咁我都好感恩嘅。OK，咁成個 paper 2A 咧，今年咧大家只要盡咗力咧，尤其是 regular planning 嘅同學仔問心無愧㗎啦。我諗大家咧盡咗力嘅話咧。呢份卷應該都考得相當唔錯，咁亦都大家唔好覺得自己好叻喎，只可以講話咧，今年呢份卷都出得比較淺 ，OK 嘛？真係㗎。咁你話 Andy，我咁淺我都考得唔好喎，嗱唔好再講呢樣嘢啦。你所謂嘅考得唔好，出到嚟唔好同我講你又係攞5星星啊，即係好憎呢啲㗎，又令到我好擔心，我已經睇化咗啦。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呢幾年裡面，OK，咁反而我要講嘅就係咁商會計同學仔你都可能都忍耐少少，因為我都想講少少關於個 management 嘅部分。management 咧其實咧，我當初係有啲即係你知道我哋基本上即係我 ND 嘅學生90%啊，即係根據商業稅條例，我90%學生都係會計㗎啦。OK， 1成都係商管啦。咁1成嘅商管學生，我係由頭到尾都冇忽略你哋，我照搞最後一擊，我照喺個終極精讀嗰陣時同大家分析咗啲題型。你會發現一樣嘢咧，如果你係我 Plan M 學生。我係相當完整咁同你講晒成個課程。我再講一次，考評局就係唔中意你貼，而相關同學仔我係解釋晒。你諗下，直情講埋 equity theory 9展 mock exam 係嘛？直情講到明，我係攞住個 syllabus 教大家。考評會議特登有一個 syllabus 係講過 ordinances 嘅 consumer rights 嘅 ordinances 有咩法例，我哋講起碼都背幾個。咁今次佢出4個，今次真係癲喎 list 喎，淨係寫個名就已經有分。所以其實如果你唔夠勤力，相關學仔幫你縮窄咗個範圍，你繼續攞住本 Frankfurt 去，唔係攞住本羅文去 Pearson 去讀㗎，其實你可以真係㗎。咁你睇下會唔會有呢啲 ordinances 啊？如果都有嘅，咁你都可以跟啦 follow 啦。OK， 你冇理由話 risk management strategy 係唔識嘅係嘛？其實今年咧基本上 orientation，right 啱唔啱啊？其實基本上咧第1條係你 regular 講過，亦都2012年嘅題目嚟㗎。咁所以其實基本上咧。上個 Plan M 嘅學生基本上咧 Session A 咧係借咗菜咁借，咁跟住落去咧，其實後邊我覺得今年係出得都要需要一啲時間，唔係咁即係其實佢都好 straightforward，但係佢考啲窿罅咯，而全部窿罅我哋喺 Plan M 咧 cover 晒嘅。promotion mix 講過啦係嘛 ，mix 唔係淨係得個marketing mix 啊嘛，有 promotion mix 啊嘛，你唔好再答4P 啦，當然我學生唔會答4P 啦係嘛 ，promotion two 其實就係咪 credit policy 講過有咩elements 係嘛 ，XY 理論。再楞埋個 equity， 我哋都贏晒啦，係咪 ？non-monetary 我同你講過，考評局話佢唔會再考 exchange intrinsic， 會考 non-monetary 同埋 monetary， 咁亦都係考咗㗎。OK 呢啲部分係嘛？咁嗱反而咧就係service 嘅特點啊，呢啲大家識㗎啦。limitation of using interview， 大家可能未必温得中喎呢啲。呢樣嘢你可能就要蝕少分俾佢喎。
product strategy、pricing strategy， 你邊有可能唔識啫？咁出咗就計數啦，計 ratio 啦。咁今年真係出咗 ratio， 咁而出 ratio 嘅部分咧，我諗如果你計數爭咁啲嘅咧，咁你都唔係蝕好多分啦。咁其實我想同大家講，management 學生嘅個分數咧，5星星嘅要求係仲低好多添啊！今年 OK， 其實每一年都係嘅。咁而 essay 嚟講咧 ，Andy 如果係你manpower planning， 明唔明？即係你明唔明啊？咁當然你背嘅梗係背我個版本啦，嗰幾部曲啦，係咪？咁嗱今年我係你，我一定會揀第8條嘅，2揀1。Andy 我揀咗 marketing 喎，喂，你有冇錯誤解讀咗 B 啊？如果你錯誤解讀咗 B 而解讀 B 咧，我哋喺 regular 好 ultimate 到 regular 就喺個 case study 嗰度教你啦。ultimate 我亦都係翻 case study 教你嘅，就算你係新舊學生，我都有 cover 到呢一條題中。咁所以其實如果即係我覺得比較容易就係第8條，但係又唔需要太擔心嘅。死而取難，我揀第9條，起碼你頭嗰10分都借還㗎啦，係嘛？我哋嘅唔同嘅即係basis of market segmentation 係咪？咁即係呢啲就係即係4把刀咯，係嘛？咁呢度應該大家贏晒。咁所以其實咧今年嘅 BFS 我嘅品評就係 Paper One。如果即係點解我哋今年擺咁多 focus 喺 Paper One 咧？就係如果你 Paper One 考得唔好，或者你覺得自己你有冇覺有啲同學仔真係覺得感覺唔好啊嘛？你 Paper One 考得唔好你諗一諗啊，其實你已經係即係 Paper Two 之前你應該蝕咗個勢啊。所以其實我真係希望大家係唔好咁咁所以咧，同學仔即係認真咁講，Andy 希望大家要知道咧，真係嘅搏盡無悔呢一句咧，今年如果你係擺幾多努力落去，你會攞翻幾多嘢。卷1 MC 有 uncertainty， 唔驚嘅，真係唔驚。你唔識，其他人都唔識，唔係話有霸氣啊，呢個係真 ，OK 嘛？所以你大家要記住，唔係僥倖嘅。今日大家坐低喺度，啲同學仔對自己要求好高㗎。點解啊？因為你會發現其實好多嘢我哋已經講咗晒。哎呀，就係漏讀咗。哎呀，就係唔記得咗。呢一啲嘅情況，而家已經擺乾晒，唔應該再擺喺心裏面。Andy 咧，呢一段時間裏面，其實我真係好都幾辛苦㗎。點解？因為其實一開始當初係嘛，我唔想搞 final hit 啦。咁但係最尾各位同學仔都感動到。一定要我出馬整咗個 final hit，幫大家揾咗好多唔同嘅書。就算冇報 final hit 嘅，我 upload 咗好多唔同嘅 videos，upload 咗好多唔同嘅 extra 嘅 mock exam。我好多謝你哋，咁亦都多謝你哋一直以嚟嗱。尤其是有啲同學仔，我最感激嘅就係由中4開始或者中5開始 regular 跟開我，跟到我中6嘅。你睇住自己嘅進步嘅，你見到我哋完全其實最重要係教你個會計邏輯，教你分析題目嘅技巧，教你點樣去讀。BFS 你會發現咧，我想講咧，我想有個 comment。BFS 呢一科其實本來個 syllabus 咧，其實係考得好宏觀，但係其實佢都有個 framework 嘅。但係就係因為越 chop 越多有關嘅 authority concern 啦，係將佢 cut 到支離破碎，所以搞到 Paper One 你變咗低 B 化咗，咪就衍生咗個情況，佢會考 email 咯。咪衍生咗考一個情況就係佢會考啲極其低 B 嘅內容，但係你又模棱兩可嘅咯。所以其實我好想反映就係，其實如果想學生學嘅嘢，你係咪想佢學咩叫 email 呢？定係你想如果你出一條嘅 MC， 你咪應該出一啲你可以分辨到叻同埋唔叻嘅考生？好真心想講嚇，雖然我係一個 small potato 係嘛，咁但係我相信所有嘅學生，你哋都唔應該因為咁樣而即係有啲同學仔話 MC 錯得多，你唔應該因為咁意志消沉。我再講一次，今年 general 嘢講嘅情況都會係咁嘅，你放心咯。咁所以咧呢一刻就放低咗，表面上放低咗 BFS。我希望你讀呢一科咧，我哋唔係即係當然即係個結果好重要，但係其實個過程我哋一路走嚟，每一個星期我哋一齊見住大家上咁耐堂係嘛，有個咁樣衰嘅肥仔喺你面前係嘛。
咁好多謝好多謝好多謝大家陪咗我咧咁多個月，係嘛？咁甚至係呢2年添，OK？咁大家嘅努力咧唔會白費嘅，放心啦。考得好唔好嘅，我希望你哋都會嚟揾我，咁等我知道發生咩事，因為咧我係好擔心㗎，有啲咧消失咗嘅，有啲就哇係咁喺度報喜，完全唔識你喎，本來係嘛？原來係 video 學生係嘛？有啲考得唔好嘅，你都要同我講聲睇下有啲咩，我哋分析一下咯。OK， 有時人咧，你覺得自己考得唔好，其實唔一定嘅，真係唔一定嘅。OK 嗎？咁Andy 都想喺度同你講，記住你考完成個 DSE 考埋英文 oral， 你得閒嘅話咧，你唔好去出邊啲層壓式推銷啦，係嘛？你不如入嚟幫 Andy 幫手啦。Andy 咧有好多嘅工作係需要你哋幫手。你考得好唔好，唔係我請你嘅 criteria 嚟㗎，認真嘅。請得好唔好，不嬲我都叫 Andy and himself 㗎啦。我請我 team 嘅人嚟打字啊，做 proofread 啊嗰啲仲好啦，係嘛？所以其實你唔需要，總之你有正常嘅中英文知識係嘛，咁就可以㗎啦。OK 嘛？咁我哋嚟緊呢，你可以因為我呢段時間之後5月啊開始，雖然都開始忙啦，中4、5嘅學生都不斷嚟緊㗎啦。咁中4、5嗰啲堂就要睇下呢段片，你哋唔好懶性啊，好快到你哋。咁我想講就係大家一定要記住，其實我哋目標好簡單，一定要將雙學嘅教育呢個真心，雙學嘅教育一直以嚟我都想推動雙學教育嘅發展，令到更多嘅人中意雙科，令到更多人大學揀翻雙科，呢個真心。或者就算你大學唔揀雙科，你都因為 BFS， 你對我哋日常嗰個商業嘅活動，對香港原來平時圍繞住我哋咁多嘅同即係所謂嘅 business 有關嘅嘢，或者 accounting 有關嘅嘢，你都有啲有啲興趣喎，有啲認知喎，呢個真心㗎。咁所以呢個亦都係我哋呢個課程嘅原意，根本就係一個咧大學 BBA 嘅先修班嚟嘅。喺度好多謝大家，嚟緊5月啊、6月啊、7月呢段時間，記得咧 date 我嚇，咁成 group 人約我食飯又得，你個別請我食飯都得，或者我請翻你啦，OK 嘛？咁我哋以後都可以去我嘅 Instagram 啦、Andy Shines 啦嗰度咧去 follow 翻我啦，咁就自拍嘅話就唔好留言話死肥佬咁樣啦，OK？咁呢個假期我都希望大家真係學下，我認真過，我覺得大家呢個假期係應該咧學多啲嘢，即係嚟話，因為其實你升上你諗下人生流長，其實係咪一定要去翻工呢？即係大家除非經濟上你想儲啲錢啊，如果唔係嘅話呢，其實我哋人生裏面真係可以有一個第一，你係唔需要為咗下一個成年準備先啦。因為你都唔知道你下一個成日你要讀啲乜嘢，係咪？你唔知讀咩科噶嘛？咁所以呢個悠長假期係你人生，我諗喺你60歲退休之前，唯一一個係咁悠長嘅假期。除非你冇同我講啊，我失業嘅，除非你失業啦。如果唔係，最悠長嘅假期有呢幾個月。咁呢幾個月我覺得咁珍貴咧，學嘢，學一個我自己未讀過嘅語言，或者去學一種我好有興趣嘅技能嚟話我好中意游水，我完全唔識嘅係嘛？當然係比較少呢啲人啦。OK， 或者你本身好肥嘅，認真嘅，我好記得我嗰陣時候就因為一個假期，我同自己講，我入大學之前我都好肥啊，即係好似而家咁樣啊。咁我嗰陣時為咗追一個，唔好講呢啲啦，即係總之係講呢啲，即係總之嗰陣時為咗追一個女仔啦，我係特登減肥嘅 ，OK 嘛？咁就減到好瘦啊 ，OK。咁但係而家又反彈翻，OK。咁所以其實你揾一樣嘢咧，就係令到自己咧喺呢個中學嘅由呢個真係一個小朋友去開始變成一個年輕人，甚至係一個就嚟投身社會一個嘅年輕分子咧。喺呢段嘅短暫呢幾個月裏面咧，去做一啲嘢，去做一個總結啊，為自己中學生涯真嘅喎，做一啲有意義嘅事，做一啲咧，或者你做唔好成日覺得咧，我成日好相信一樣嘢就係話，真係要積福。你而家得閒嘅，有時你做一啲社區活動，例如話，其實我自己以前係中大嘅，即係逸夫書院嘅呢個奧比斯嘅其中一個始創嘅成員啦。嗰陣時候我哋搞個逸夫中大奧比斯咧，其實奧比斯我覺得係一個其中一個我自己覺得係比較有意義嘅一個嘅組織。咁你可以做下，你可以捐錢又得係嘛，或者你做嗰啲義工。有時你做義工咧，或者你有啲同學仔話探公公婆婆，有時你可能覺得我探下佢哋，同佢哋握下手。你覺得好 hea 啫，冇咩意思。甚至有啲人呢，喺嗰啲咁樣嘅即係喺好多呢啲義務嘅活動呢，就淪為識交友嘅係嘛？我唔理你係因為咩原因啊，但係其實你知唔知道？你拖一拖婆婆隻手係嘛？你同佢講 hello， 食咗嘢未啊？你可能好 hea， 但係其實對佢哋嚟講呢，佢哋好開心㗎。其實我覺得人要積福啊！嗱，呢一段時間裏面你要積福嚇，即係即係我好信因果呢樣嘢㗎，真嘅。即係又或者咁講咧，你呢
呢一年裏面你好盡力嘅，你問心無愧㗎啦，係嘛？即係好似我呢段時間，你考完中文，你考中文之前，去到去考每一科主科，我都希望俾到打氣嘅説話，我都希望可以鼓勵到你哋，因為我好希望大家覺得有一個咁樣衰嘅阿哥都幾好喎。我希望大家有呢個感覺，其實我唔捨得㗎，因為每一年呢，我都會覺得我會唔會下一年遇翻啲咁好嘅學生呢？今年啲學生真係好好㗎，即係唔好介意啊！前一屆學生甚至上一屆學生，我覺得呢幾年係將你呢，今年嘅學生呢，係其中一屆最好嘅，即係好體諒我，好話見我攰即刻整幾罐咖啡嚟係嘛？OK，成日氹我係嘛？又話其實你都唔好肥啫嘛，喺幻想之中係嘛？或者喺後邊望都幾好啊係嘛？因為見唔到個樣係嘛？即係有好多呢個情況。今年係即係我其實每一年我都真心咁想講，我好驚呢，下一年係遇唔翻啲咁好氣氛啊、咁 friendly 啊、咁開心嘅學生。有啲學生佢真係當你係阿哥，我亦都將我最好嘅嘢俾晒你哋。但係有啲學生唔係嘅，即係可能佢亦都當然我哋要理解呢啲咁樣嘅學生係嘛？佢予取予攜，佢嚟到只不過係想攞你嘅嘢，攞你啲利益，你都要尊重呢啲咁樣嘅人嘅。去到出到呢個社會，你會遇到好多唔同種類嘅人，有啲同學仔會有啲朋友會對你好真心，有啲人只不過係虛情假意，甚至可能係即係想你身上邊攞利益。你唔好成日諗到人生嘅即係有啲黑暗嘅位置咧。其實我覺得永遠咧即係正能量。我好相信我有位前輩最近同我講，佢話吸引力法則呢樣嘢，因為大家暑假得閒或者呢個假期得閒買一本嘢叫《Secret 秘密》呢本書，係講吸引力法則 （Law of Attraction） 嘅。當你一個人咧正能量好咧，無論你係學咩信咩宗教都好啦嚇，你有個人有正能量咧，你好嘅磁場自然會吸引到好嘅嘢。我好相信呢樣嘢。一直以嚟咧，我都唔係冇面對過唔開心嘅情況㗎。咁當然從來冇擔心過即係呢個總之唔講啲自大嘢啦。即係總之人都會有啲情緒上係會有段時間係會唔開心。咁你只要人諗到正能量咧，咁可以 overcome 好多嘢。最後咧如果你容許我話自己叫肥佬哥哥啦，我希望肥羊咧有啲嘢最後尾要同大家講，就係 DSE 咧雖然好旱下，DSE 咧係只係一個人生其中一個試煉，甚至係有 take two，即係唔似我哋做人出到嚟可能好多時間都冇 take two 嘅，好多嘅抉擇，但係 DSE 仍然係仲有，所以咧如果 take 得唔好嘅，或者你考得唔好嘅情況嚟緊臨尾，如果你想要 consult 嘅，例如話拍完個即係 DSE 成績啦，你想知道自己條路點走咧，點行咧，你可以個別咧去即係問我 ，OK 嘛？我希望咧都係俾有啲最好嘅意見俾大家。你話排 JUPAS 啊，等等等等。咁喺度咧，好多謝大家。以後我哋就唔會係老師同學生身份啦，以後咧就係大家係朋友嘅身份，咁甚至你可以當我係一個契阿哥，咁你即係你係我嘅契弟，OK 嘛？咁係啦，咁嘅身份嘅相處，好多謝大家呢一年裏面呢個真心㗎，俾到一個好難忘嘅回憶，真係㗎。我唔係年年都咁講㗎，係有啲年份有時會覺得點解嗰一年啲學生咧咁樣啊，年年都唔同。咁今年好 impressive 㗎，即係你哋認真嘅程度，你哋又玩得咁啊，又温得書，咁我覺得好珍惜嘅。我真係好珍惜㗎。我知道唔係每一年都有呢啲學生嘅，咁所以我希望你哋嚟緊都會做多助教啦，請幾百人啊，1000人都得喎。不過唔知有冇咁多人工啫。好啦，多謝你哋。咁放低 BFS 一課㗎啦，OK 嘛？咁覺得好嘅，叫多啲細路嚟補我啦。我都未開 one day course，乜都冇，中四五乜都冇係嘛？即係乜 course 都冇特登去開啊！而家先正式可以開始理中四五嘅嘢。希望大家都知道，我呢喺你考中文之前到而家呢一刻，我終於呢，我覺得陪到你今日 OK 啦，咁就完成咗今年嘅使命。大家要加油，考得好唔好？如果你尊重我嘅，或者如果你錫我嘅，都希望你哋可以俾翻啲 feedback 我，好嘛？多謝大家，有緣再見啦，拜拜，再見啦各位，我哋課程完結啦。